啲咧就係有夢遊病嘅人咧，咁醫生都會咧叫佢 set 咗嗰一部即係攝錄機啦，就睇下究竟佢嘅夢遊嘅情況係點。咁而呢條片咧就係個家庭觀眾就係佢 set 咗個機，原本係想拍佢個屋企人，即係佢屋企人嚟嘅，就想拍佢究竟夢遊嗰時候係點啦。係意外拍到鬼上身。係啊！嗱，係意外拍到嘅啫，但係大家可以一陣清楚見到咧，係明顯見到個半透明嘅物體咧入落嗰個瞓緊覺嘅人身嘅。係啦，嗱 OK， 馬上咧嗱作好準備，我哋就睇一睇你呢條家庭觀眾記嚟嘅片段嚇，馬上睇下究竟發生咩事先。嗱，家庭觀眾可以睇到啦嚇，嗱呢條片咧，如果大家可以望到嗰個角上邊咧，就有寫到時間，咁都一般咧，我哋咧平時啲家庭嘅攝錄機咁啦，咁就 set 咗喺度啦，咁啊一路影住張床，嗱時間就過啦，咁啊佢一路瞓覺，咁啊大家留意住喎，留意住咧佢一路過啦，嗱一陣間咧記得留意床邊咧唔知點解睇唔睇到啊？佢意外，嗱你仲要睇到一樣嘢喎。嗰隻鬼撞咗一個人嘅身嗰時咧，嗱而家睇啦，嗱撞入去，嗰人係突然間啪一聲彈起嘅，嗱好奇怪我唔知道，嗱我都我睇條片幾次，我係想聽下你哋各人睇到同我睇到嘅感覺一唔一樣？你知我最中意咁啦。我見到佢一入去嗰下，嗰個人就咁即刻係好似你衝入去，自己感覺得到咯，係咯。咁你自己覺得係佢夢遊啊？定係話真係意外拍到鬼上身？我覺得係根本佢唔知自己係鬼上身嘅，佢係有一個咁嘅病，啲人係以為係一個病，原來係鬼上身，拍咗條片先至知，會唔會咧？OK， 嗱，留翻呢個疑問，一陣間答你。OK， 古曼童啦。嗱，佢好明顯咧係鬼上身嘅，因為我試過夢遊嘅，我唔係唔會係咁樣。你都有拍自己嘅？我冇拍過自己，但係其實夢遊嗰一刻咧，我係知道自己做緊乜嘢嘅。我係知嘅，但係之後人哋問翻我，你知唔知咁？我知啊，但係我都唔知點解我會去咗嗰個位做嗰個動作咯。係，好啦，咁啊聽下林師傅啦。嗱，你剛才睇咗呢條片咧，你自己有咩感覺？嗱，我係喺我嚟睇咧，有兩個可能性。一個就等於佢哋兩個講啦，真係鬼上身，有靈體入咗去。第二個咧，人所謂有三魂七魄，可能佢個魂即係瞓之前出咗去，翻嚟入翻去。係佢自己嘅，你意思？自己個魂，都有可能。嗱呢個我覺得係另一個嘅解釋同睇法啦。我成日都覺得咧，我唔知家庭觀眾啦，你自己頭先講嚟睇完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有幾種可能性。成日都話咧，其實最難咧，醫生最難去判定嘅就係，即係你問我鬼上身，咁啊當然係夜晚自己會起身啦。咁當然都係自己唔係個意識啦。咁嗱，有啲人就會覺得啊呢種係夢遊。嗱，醫生咧有分嘅，夢遊同鬼上身有分嘅嚇。我稍後先教大家點樣分嚇。咁啊當然嗱，我又聽咗另一個嘅就係啦，因為咧嗱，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，尤其是啲細路仔啊嚇，尤其是係細路仔，細路仔咧有啲人話咧，佢個魂魄咧未係好定喺個身啊。咁當你瞓覺嗰陣時，佢個靈魂就會出竅啦，去玩啦。我有聽過。去玩啦。咁所以嗱去玩呢一 part 咧好得意嘅，去玩啦。咁你咪會出過街啊，見過所有啲嘢咯。咁甚至就係有啲細路仔慢慢一路長大之後咧，發覺咦，我真係未嚟過呢度㗎喎。點解我覺得好似嚟過咁嘅？成日都係。有啲人就覺得其實係個細路仔自己個魂魄出咗去玩，之後玩去個地方。去個地方，咁佢咪有少少印象覺得我係嚟過，但係佢問屋企人：你點會嚟過啊？譬如假設你根本都未嚟過呢度，你點會嚟？但係其實係佢個自己魂魄去嘅，啱唔啱啊？嗱，呢個係呢個我係睇咗好多書，好多人都話，因為當你有一個望到前面嘅感覺，我係知道我未嚟過嘅。但係點解又會好似嚟過嘅咧？有啲人就話你自己本身裏邊嘅魂魄出咗嚟，出咗嚟。嗱呢個咧係好成立頭先林師傅講所講嗰個，因為觀眾寄嚟俾我哋睇嗰條片，都係話係睇到鬼上身啊嘛。咁而我哋自己覺得，咦？
係可能佢個魂魄意外俾我哋影到佢翻入去啫。係咯係咯。嗱，想唔想睇多次？哦，好。嗱，睇多次，大家留意一個位嘅啫，一個位就係嗰個魂魄入去之前。係。睇下係咪嗰個人嘅身形入翻去？哦，好。嗱 ，OK，嗱，大家睇一次。嗱，我成日覺得最緊要就係點咧？認知睇得清楚啲。好。麻煩我哋導演阿彤咧，可唔可以披多一次嗰條片俾我哋睇一睇啊 ？OK， 唔該。係。嗱。我好似差唔多啊！嗱，我又定唔到啦。我因為我頭先真係好留心睇，我真係定唔到係佢自己嘅魂魄啊，定抑話係另外一隻。我自己承認嘅，我定唔到就定唔到，我唔會立亂話我自己即係定到啦咁。咁你到尾我想問師傅咧。即係如果一個人嘅靈魂入翻去一個人嘅肉體，佢入去嗰下，佢真係會咁樣會惡一惡嘅咩？喐咯，會嘅。佢都幾犀利嘅喎，佢嗰個意識嚟㗎嘛，本嚟係佢係一個全冇意識㗎，佢出咗去啦嘛，突然間翻嚟咁你我係個意識撞一撞咁有嘅。咁其實係咪晚晚瞓覺都會有咁嘅情況？會咁，你人點樣執嚟執去就係咁咯。你唔知㗎，尤其是點解有時啲人突然間個運氣會衰咗？佢個魂魄去到一啲唔乾淨嘅地方。揩到啲唔乾淨嘅嘢，跟住帶翻啲唔乾淨嘅嘢翻嚟，即係細菌咧，等於咁就會衰咗㗎啦。運氣唔好啦，病啦，各方面嘅嘢。嗱，可能你哋兩個太細個，或者有啲家庭觀眾都好細個啦。如果年紀大啲，甚至有啲經驗嗰啲咧，我諗師傅就一定知啦。以前嘅中國人咧，凡係細路仔去咗一笪陌生嘅地方，嗱，陌生一定要，即係唔係自己嘅居住環境啦，喺嗰度玩咗幾日之後。因為嗰度咧，佢有機會佢自己唔記得帶翻自己嘅靈體走㗎，自己啊，自己個魂魄啊，咁咧佢就會攞個細蚊仔件衫鋪喺地下，同佢喊驚一次。你有冇見過喊驚啊？冇啊！你冇啊？冇，佢哋而家啲咁後生邊度知啫？即係你冇見過啊？你哋冇見過喊驚啊？嗱 ，OK， 嗱，師傅一定見過，翻來咯，翻來咯嗰啲。其實係同嗰度嗰啲嘅靈體講。呢個細路仔要走㗎啦，你唔好搞佢，你亦都唔好留低佢。佢而家要走㗎啦，咁就嗌啦，翻嚟啦，翻嚟啦，翻嚟啦，就拍翻個細路仔個魂魄，翻個細路仔度，俾佢離開嗰個地方。如果唔係咧，有啲細路仔咧去完咧，嗱，你有冇聽過啲人話你玩到喪晒啦咁？因為一喪啲人玩到癲咗之後咧，因為佢個嗱，如果假設啫，嗱，所有都係假設。佢個細路仔，咁佢嘅靈體又會走出嚟啦，靈魂出竅啦。咁佢有時唔記得咗出咗去玩，又佢自己又入翻去，咁來來回回。咁如果佢唔叫翻佢入去咧，佢個人走咗咧，咁佢個魂魄就留咗喺嗰度啦。就失咗魂啦，係咪？咁就會傻傻地啦，蠢蠢地啦，同埋唔正啦。OK， 你可能啊，阿夢，你係咪細個去過玩冇喊驚過啊？啱冇喊。唔係有啲嗌都唔翻嚟，我嗌都唔翻嘅。咁係用方法啦。係。有一套叫安膽嘅。我想聽，我原本想講個鬼故咧，我想聽安膽呢樣嘢。安膽其實係一個發科嘅儀式嚟嘅，咁就係念一啲咒語，咁跟住就寫幾個花字喺個手嗰度，咁然後咧就同個細路仔喺佢嗰個一前一後啦，喺個心嗰度撳3下，咁就得㗎啦。咦？咁但係呢個方法係咪要有啲法力先至可以咁做咧？識個程序咪可以咁做咯。即係我要有個咒喺度㗎，要個咒咁，你隔唔係講個咒個出嚟啊？教下大家咯，喂大佬。但係一般就未必做得到。未必做得到嘅。咁因為咁。佢其實好簡單㗎啦。四圍不通風，我師在其中，我師親身到，徒弟膽水紅。咁念咗呢個花字，跟住寫個靈字喺個手，跟住撳落去就係。我寫個靈字。靈啊，戚靈。我戚個靈字，我寫個靈字。係。咁就可以拍自己撳住個細路仔，撳住個細路仔，撳3下，撳3下，係啦，就俾佢嗰個魂魄翻落去度先。哦，通常喺之前我哋都有嗰個請師傅嘅，幾句咁嘅啫。係，嗱，咪我試下睇可唔可以揾到一啲咧，啲老人家咧，即係喊驚嘅片段咧，俾大家睇。好。以前所有老人家都識㗎喊驚，所有都識㗎。嗱，最近咧就係咧台